今日我教你咩叫識食，冇環境冇服務，依然咁多人幫襯，點解啊？食梗係揾呢啲啦，即日供應菜單都係手寫嘅，呢啲咪叫新鮮咯。喂，點解冇膠樽嘅？識飲識食梗係飲玻璃樽啦，玻璃樽先至大程度保留到汽水裏邊嘅氣體，玻璃樽先夠氣啊！整支啊！你咁叻嘅？佢講噶嘛？哇！我就係衝住呢個黃鱔飯嚟啊！一打開，姐姐聲，有冇起金邊？有冇起飯焦先？我入嚟嘅時候就見到魚翅咧，一條一條，哇，豎晒起身，好肥嘅喎。細嘅黃鱔咧唔開肚嘅，大嘅黃鱔先開肚，咁食落去先乾淨企理噶嘛。又肥又香。豉油醬汁又唔會太鹹，最緊要每啖飯裏邊都有條鱔肉喺度，鱔油射晒出嚟。廣州黃鱔飯，我就係中意呢一間。喂，你仲飲？上期啲粉絲話你又完咗啦。而家啲汽水又低糖又解漏，冇有使驚。你哋唔好再喺評論區話我完咗啦。爽啊！哇！呢個豬紅豆皮湯成煲咁樣上，整啖湯先。好濃嘅胡椒味啊！豆皮係炸過豬皮，但係一啲肥膩感都冇。中間個窿窿咧，佢汁咧喺晒裏邊啊！一擺落口就完全係奔放晒出嚟啊！豬紅都幾滑溜喎，酒樓大排檔能夠食到嘅機會咧真係唔多啊！一見呢隻雞咧，黃油好夠，皮又夠薄，食雞第一啖乜都唔好點，食咗個雞胸肉先。好爽啊！啲肉雞胸位咧食落去都唔鞋啊，同埋佢嘅白滷水處得好，加乜都冇點咧，其實雞好夠味，少少嗰種奶香味，五指毛桃味。即係咩啊？食雞有雞味啊嘛！個美食博主啊，嗰個淨係識講雞有雞味，魚有魚味㗎啦。喂，咁冇錯㗎！你問下你阿媽，雞有雞味，魚有魚味，就連汽水都一樣，波有螺味，泥有滋味，講明點解啊？真材實料，真果汁，又低糖。你成日食埋晒啲商場預製菜啊，又糖精、香精添加劑，唔通嗰啲個好咩？嗱，廣州人咧就好簡單嘅啫，食材新鮮，真材實料，價格實惠，咁就係最掂㗎啦。最後講多次啊，唔好再喺評論區話我完咗。老細點個關注咧？